Hello，又嚟到靈幻少女啦。Hello，我係 Crystal。我係 Manson。今日咧就講翻上一集嘅故事啦。關於三代人張氏家族嘅故事。咁好啦，可以開始啦。咁咧，今集咧主要係想同大家講下啦。上次咧就話知道爺爺健在啦，大家都好開心嘅。但係去到今年嘅9月咧，爺爺咧就心臟病發咧，就入咗醫院。因為佢比較有錢啊，可以住一個獨立嘅私家病房。喺美國啦。喺美國嘅。頭一個月咧就冇特別事發生嘅，爺爺就係醒下唔醒下咁樣啦。其實都幾嚴重。但係到第2個月咧，就開始有怪事啦。就係爺爺去到半夜2點鐘至到4點鐘咧，就會突然間聲咁嗌，冇講嘢嘅，淨係碌大對眼望住天花板就咁樣係咁嗌。因為佢心臟有問題啦，咁就會駁住一啲機器，機器響咧，咁啲姑娘咧就梗係飛奔咁入去睇下老人家發生咩事啦。姑娘入到去咧，佢仍然係嗌緊。咁但係有一次，姑娘終於拍阿爺爺又好啦，用盡佢嘅方法咧，爺爺咧呆咗，佢成身飆晒汗，問翻個姑娘做咩事啊？都可以對答喎。佢終於醒咗啦嘛。咁個姑娘就同佢講話：你發惡夢係咪啊？咁爺爺就話：唔知喎，咁樣啦。即係佢唔記得啦。唔記得啦，咁咪當發惡夢咯。姑娘咧就同佢哋屋企人講，咁大張生就話：哇，爺爺咁嘅狀況喎，半夜又嗌又剩，係咪縮咗啦已經？咁你哋快啲飛過嚟美國啦！咁同阿細張生講，同埋同佢家姐講。咁嗰排咧，阿張生咧就問我：喂，有乜奇遇啊？咁樣。即係阿爺未發生事之前。發生㗎啦。因為新歷嘅9月咪好近農曆7月節嗰啲時間嘅，我就話有1-2次咧，我見到阿 VV 咧，即係呢隻，俾大家睇下先，大家認下先，就係呢隻做咩揸住我部電視？而家下就係呢隻啊，咁咧佢就喺嗰個廳嗰度望住我間房，就喺度嗌。咁佢平時都係嗌㗎啦，即係佢自己喺度跑步啊，成日都會喺度傻晒咁喺度嗌，我哋都慣晒。但係嗰次咧，佢嗌下咧，佢突然間有啲聲咧，有啲奇奇怪怪，咁我咪起身睇下，有貓貓撩打交咧，因為阿直直咧就比較曳嘅，呢隻咧就係猛男嚟嘅，咁會打交，所以咧起身諗住阻止下咁樣啦。喂，你做乜嘢啊？遮住個鏡頭啊！就聽到 VV 咧最大聲嘅一次，哇咁樣嗌咗一聲，然之後我望出窗嗰下咧，其實我係見到有個靈體嘅，咁個靈體咧就好驚，嗰個表情係，然之後靈體又飆開咗啦，走咗唔見咗，消失咗。VV 咧向後跳咗幾步嘅，咁跟住我同阿細張生講完之後，細張生話：喂，好似好使得咁喎。send 張相過嚟睇下，我就將阿 VV 張相 send 咗俾佢。咁佢話：等我試下俾我阿爺用先。你之前啲相咁使得，之前 send 咩相俾你咁使得啊？叫我家姐 send 你啲貓啲相俾我睇啊嘛。我家姐自私睇，咩自私睇啊？佢話你養貓咧，我知你有擺上網嘅，但係你冇 send 俾我咯。我覺得你好自私咯，同我家姐兩個。咁又點樣咧？我家姐話擺咗你嗰隻爽爽咧。白色嗰隻貓啊，個家姐啊，都幾好運喎。例如咧，中咗幾千蚊6合彩算唔算啊？認為關隻貓事嘅話，咁咪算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叫佢send 隻爽爽俾我。咁我咧就做晒公司嗰個電腦嘅封面，自己電話嘅封面試下有幾正。咁佢呢個係講嘅啫，我以為。有一日咧，就突然間同我講：欣欣啊！你嗰隻貓理真嘅喎，乜嘢啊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公司有人大肚啊，咁關我隻貓咩事㗎？大肚梗係唔係關你隻貓事啊？你隻貓女嚟啊嘛。OK，貓同人都唔得啦。係啦，好多人驚呢件事。佢話佢又放產假，點知呢條友申請翻嚟代工咧，虧空公款噃，咁咪揾人拉咗佢咯。
拉還拉啊！凍咗公司戶口又好啦，凍咗我啲戶口我唔喐得啊嘛嚇，會咁大鑊嘅咩？咁又關我隻貓咩事啊？我又問翻嗰條問題，冇啊，我無聊啊嘛。咁我翻公司，咁我家姐話咁好運，咁我咪試下轉封面咯。一轉呀！哦，即係之前未轉嘅。之前未轉噏下啫嘛，話一轉呀，好快啊！某銀行打翻嚟解封啦。咁佢又好開心啦，所以以後嗰啲咩封面啊，全部轉晒啊，爽爽嗰個樣。佢話：自從擺咗喺度，哇！我而家人氣高企啊，好尖尖，因為個個以為係佢養貓咧，就喺度講貓經。佢一有人問佢啲貓嘢，佢就突然間咧就聲：如果咧隻貓咧食呢隻嘢好唔好嘅？我原來佢突然間就係人氣高企，有養貓嘅同事佢全部蒲晒出嚟，就覺得啊呢位細張生好好人。因為平時細張生就好少同佢啲同事傾偈啊，而家就好多偈傾啦，因為貓，所以佢就開心咗好多啦，都好啊，有人分擔下佢嘅開心啊，自己飛咗過美國，連埋阿 VV 張相，咁啊棟喺阿爺床頭，因為佢獨立病房啦，咁所以護士唔理佢啦，咁啊以為阿爺養貓啫，阿爺個狀況咁波幅，咁有隻貓，佢見到開心咪由佢咯。最緊要就係佢擺咗 VV 張相之後，佢冇嗌過，心臟嗰啲指數啊，啲機咧亦都冇亂咁響過。有個護士就話：你隻貓幾有用喎，佢一定好中意隻貓啦。咁啊，阿家姐話唔係喎，隻貓唔係我嘅，人哋。護士就笑下咪算啦嚇。細張生又搞乜嘢咧？因為佢哋全家人咧就好似輪 ship 咁睇住阿爺，因為指數成日唔靚啊嘛，咁點樣跳下心臟病發咁樣瓜咗，好似輪 ship 咁樣咧，就日日咧就唔同人就唔同時段。咁陪阿爺嗰陣時咧，最得意就係小張生咧就手多多，就特登咧有一晚阿爺將阿 VV 張相咧就冚低咗，嗰陣時係11點幾佢話。咁啊自己悶啊嘛，咁咪玩下手機啊，咁啊瞓下覺喎。點知阿爺突然間咧就哇放手啊！阿小張生咧就即刻醒咗啦，咁啊將阿 VV 張相棟高翻，咁阿爺就即刻冇事喎，瞓翻覺喎，好快又瞓翻覺喎，冇事發生。呢隻仔咧，呢隻咁嘅小張生咧就真係好中意搞呢啲咁嘅實驗。半粒鐘之後買完嘢食咧。又試下拍低阿 VV 張相，咁好瞓啊！嗱，佢覺得阿爺，我喺醫院坐喺度冇咁好瞓，你都唔準咁好瞓。阿爺咧就又喺度嗌，阿張生話又好似幾好玩喎，咁啊佢又棟高翻張相。呢一段講唔講得出？我問咗啦，頭先我問家姐話講梗係要講啦咁樣。陣間有啲再爆趣嘅啲嘢我都問準咗家屬，我哋含兩個唔想講，但係佢家姐話一定要講，所以我陣間會講。所以咧就記得 like 我哋。訂閱我哋。係細張生咧就喺度研究，哇2次都係咁，咦唔係巧合喎咁啊棟翻喺度咁啊瞓覺啦，咁到咁上下咁啊下一個家屬嚟接棒啦，佢阿媽啦，即係阿新抱啦，我搞乜鬼咧？佢覺得哇醫院個廁所好凍喎，咁究竟係咪有啲古怪事？佢就將阿 VV 張相咧就攬埋去廁所，因為驚。去完之後咧，就喺個走廊度見到啲姑娘咧就飛奔咁入去，就聽到啲機喺度嗶嗶嗶嗶嗶嗶嗶。佢最驚嘅咧，唔係阿爺會死，佢最驚就係俾佢老公會鬧。嗱臨咧，因為嗰陣時啲姑娘話：唔好入嚟，唔好入嚟，我哋有嘢要做。跟住就拉晒簾，佢就乜嘢都見唔到，就報咗案先，同老公講，即係同阿大張生講。唔好意思啊，頭先咧我好急啊嘛，咁越急咧就越凍喎，咁我又等唔到你過嚟住喎，咁所以咧我攬埋嗰隻咁即係 VV 啦，貓相咧入廁所啦，我冇心㗎，我又喺廁所拎翻出嚟㗎，但係我見到啲姑娘走晒入去阿爺間房度，唔知做咩啊，點算啊？大張生話：咁你上香咯。咩？點解會無啦啦有呢個動作咧？好冇咩？因為佢要請 VV 神，佢阿媽咧，佢真係信咧，因為佢怕事，同埋個人係好騰雞嘅一個人嚟嘅。真㗎？喺邊度買？好天真啊！係啊，咁啊，大張生話：
咁你問下周圍啲人有冇食煙，點住支煙先咯。跟住佢阿但係嗰個媽醫院嚟喎，係啦，跟住佢媽媽話唔得㗎，醫院唔可以食煙㗎。咁啊裝香都唔得啦。係啊，阿大張生話啊，你真係白痴喎！係咪問準咗可以講？我問咗啦，如果唔係有啲細節我都唔知㗎啦。佢阿媽話：咁我真係蠢啊嘛！最終有冇放翻張相入去咧？我醫生姑娘搞掂咗，先對翻入去，跟住咧佢驚到咧係塞喺枕頭邊嘅張 VV。即係點樣枕頭邊㗎？ VV 張相薄啊嘛，嚇，咁佢咪塞喺個枕頭下邊？咁咪遮住咗咯。係啦，咁啊佢老公咧，阿大張生就嚟咯喎。阿大張生話：你塞喺度冚住晒，邊個知 VV 喺度啊？拎翻出嚟，凍翻喺度好地地。你蠢又唔好搞咁多嘢啦。佢阿媽話：我會記住啦。佢話使乜記啫？凍喺度啫嘛。好慘。係。佢阿媽咧就騰騰雞雞咁樣，唔出聲咁啊，企埋一邊咁樣，因為對佢哋輪 shift 啊嘛。有個人咧就出現咗啦，呢個張生個表弟係有個女嘅，係我哋跟佢屋企叫啦，叫佢做妹妹啦。咁啊妹妹搞乜嘢咧？佢唔知咁多嘢啊！咦，張相幾過癮，佢就喺度拎嚟睇啦。咁睇完之後就放翻低。咁佢諗下，唔係喎，等我拎走佢先。點解成日要搞阿 VV 張相咧？太得意啦 VV，連直直都嗌埋一份啦。佢拎走嗰張相，咁阿爺嗰晚咧又係唔使瞓覺啦，又喺度嗌啦。咁啊夜晚輪係啦，好似直直咁啦。咁輪 shift 嗰個咧就好大鑊啦，因為阿爺又叫啦，出翻嚟啦，跟住醫院啲姑娘急救啦，或者安撫啦，咁樣跟住又走嚟走去咁樣，好忙啦成晚就。其實佢哋啲家人係咪整蠱阿爺嘅？我覺得係玩轉佢阿爺。第二日咧，阿細張生就話 VV 張相咧，咁啊到佢輪 shift 啦嘛。嗰時都未知阿爺發生咁大單嘢。係啊，佢熄電話瞓覺，所以打唔通佢電話。所以第二日咧就輪到佢輪 shift 嗰陣時咧，佢就話 VV 張相咧咁。即係個家人當值都唔見咗張相㗎咯，之前。係啊，但係佢知道係妹妹拎走啊嘛。咁點解又容許佢拎走咧？佢話印多張自己睇啊嘛。但係佢攞咗。佢想做貼紙相啊。啊可能佢屋企有部嗰啲機咁樣，唔使攞走啊！你揾個手機影完之後都可以做貼紙相。或者問下家姐攞咪得咯？佢冇咯。咁啊細張生就話：張相去咗邊啊？有人答佢就話：阿妹妹拎走咗。咁啊阿細張生就係喺個醫院度發癲啦。佢話：阿爺點算啊？遺產都未分好啊嘛。講唔講得㗎？我真係問咗嘅，咁啊遺產都未分好，回光返照先至死啊！咁啊喺度鬧咗好耐。咁啊妹妹個阿媽就話：可能我個女攞咗去過膠啫。細張生就話：我唔理，總之而家要有張 VV 相。但係有件事又好奇怪喎，當佢哋整 VV 相嗰陣時咧，佢諗住再編過。係諗住再編過，編一張大少少嘅。一定好當眼啦。咁妹妹拎咗就拎咗啦。咁點知咧，第一次整完 VV 張相，佢阿媽咧就袋住，媽就好得意，因為個袋咧嗰個入邊嗰塊梨啊爛咗啊，佢就袋咗喺塊梨入邊，因為佢唔知爛咗啊嘛。變咗自製暗格啦。係自製暗格，佢以為喺大格嗰度啦。係啦，佢哎呀唔見咗張相啊，死啦點算咧？同埋就算揾翻咧，佢阿媽係會帶暖水壺出街啲人啊。其實張相已經淋濕咗啊。哦，即係可能擰唔實啦佢。係啊。同埋佢係飲啲有顏色嘅嘢，咁啲顏色已經染咗 VV 張相啊嘛，咁啊真係唔用得啦。咁第二次整呢架車就發生意外撞咗，咁啲人就覺得哇好靈異嗰單嘢，即係好多阻礙啦。係啦，咁第三次點搞咧？就首先揾架車編咗 VV 張相出嚟，凍咗喺車頭先。係啦，擋煞守護神咩喎？係啦，然之後就加埋呢個幸運嘅爽爽凍埋喺車頭，兩張相凍咗喺車頭咁樣。咁跟住咧，咁啊捧住張相入去啦，係啦，唔好收埋，揸住係捧住。咁沿途咧係有啲外籍人士覺得隻貓好靚咧，係截住佢哋咧喺度攝影我兩隻貓張相嘅。OK。係啊，我好想收版權費㗎。應該要。係啊。
我哋所以你哋如果收埋咗阿爽爽啊 VV 張相咧，俾翻啲版權費我，多謝。嚟緊呢個片段咧出現嗰啲貓咧都會打格仔。咁啊捧到去阿爺床頭，咁又棟晒兩張相喺度咧。之後好似冇事發生過嘅，阿爺仲出埋院添。咁阿爺出院嗰日咧，係唔使執行李嘅，因為咧阿爺話全部嘢都唔好執，拎翻兩張相得啦，其他嘢可以掉晒去，因為佢個醫院唔老禮。OK。係啦，佢淨係攬住 VV 張相同埋阿爽爽張相咧就出院啦。好啦，阿爺出院咧，細張生就開始喺度同阿妹妹算舊賬。佢話：今次咧，你害到阿爺單啲遺產都分唔到俾我。上次你覺得仲唔夠大鑊咩咁樣？上次又發生咩事咧？上次咧，阿表弟咧就話：你都不務正業㗎啦，叫你讀書又唔讀，做嘢又唔係好上心，算啦。咁你去阿爺香港嗰個分公司度做下嘢先啦，咁實習下先咯。阿妹妹咧就走咗入去阿細張生間房，就見到阿爽爽張相。乜有貓係鴛鴦眼嘅咩？咁肉酸㗎！咁啊，張生又發脾氣拍台，然後鬧佢啦。咁佢又好驚，咁啊，梗係逃走啦！呢啲靚妹。咁啊，妹妹逃走咗之後咧，佢家姐咧就零零冧冧咧，因為驚阿細張生鬧人鬧到全公司都聽到咧，所以就走咗入去咧，喺度播我啲片嘅。我哋呢啲片落嚟咁樣用嘅。係啦，我嚟安撫阿細張生嘅。咁啊，妹妹咧就好驚啦，就打俾爸爸。佢話：哇，頭先俾人鬧啊，因為張相嘅問題。哇，女啊，你唔好搞佢啲嘢啦！你知阿細張生噶啦，佢而家忽然白貓啊嘛，忽然爽爽啊嘛。而家佢最中意就係爽爽，佢嘅夢中情貓就係爽爽。你唔好搞佢啊！你唔好話啲乜嘢啊！佢聽到之後咧就冇出聲啦，但係妹妹聽到咧，房入邊咧。阿細張生大聲笑，咁咧喺度搞乜鬼咧？佢哋兩姊弟咧喺度睇緊呢個酒樓嘅系列嘅口出狂言篇啊！大家自己睇翻。因為阿妹妹咧就好奇，佢同佢爸爸傾緊電話噶嘛，佢走入去裝一裝，咁啊望到我喺嗰個電腦度出現就話：哇，邊個嚟㗎咁醜樣嘅咁？跟住佢阿爸即刻話：喂，你唔好亂講嘢啊！呢條女。佢唔使你裝香都算係咁樣啦，你乖啦，你唔好亂講嘢，唔好惹事。我而家嚟㗎啦，我嚟幫你補鑊啦。阿妹妹咧就走翻出去咧，就同佢爸爸講：好勁嘅咩呢個女人？你知唔知啊？細張生咧，竟然有私藏呢條女嘅學生相嘅。你話勁唔勁啊？連阿大張生都話咁嘅女都有人要，惡到咁都有人要。咁所以咧。你係唔可以得罪佢，同埋唔好亂咁講佢啲貓嘅嘢。小張生咧就係講緊呢個事件，就話仲未鬧完個妹妹喎。所以而家咧，佢哋盡量咧都唔會喺同一個場合出現嘅，因為驚細張生有啲咩激動嘅舉動。同埋好似佢哋私底下啦，稱呼你係傳説中嘅欣欣。係，我就係傳説中嘅欣欣。因為冇見10幾年啊嘛，拎翻我個電話號碼之後咧，佢阿爺咧，無論係呢個新年啦，就會 send 過嚟多多保佑；盂蘭啦、春秋二祭都係多多保佑。但係因為我個電話轉過啊嘛，咁我就喺度望我個電話邊水啊，成鬼日同我講多多保佑咪 short 㗎，望下張相，因為嗰陣時就唔係 VV 嚟嘅，個大頭相又有啲真係熟口面。send 完之後咧，我就問佢：我話你邊位啊？以為係我啲客咧，我 miss 咗啊，或者會唔會有人恐嚇我咧？係啊，佢冇第二句㗎，即係新年佢唔會講恭喜發財，佢哋係講多多保佑。佢可能私底下有裝香俾你。我唔敢諗啊！我就問佢：你邊位啊？咁咪細張生個阿爺咯。我話好啦，我 save 翻你電話啦。之前我部手機轉咗做呢部手機之後咧，流失咗啲電話，又係咁啱流失咗佢阿爺電話。係。咁佢故事其實係整鬼你阿爺。係啦，就循例 send 過嚟。咁我就再問我先生你係邊位？因為多多保佑呢句嘢咧，唔係淨係佢一個講㗎。阿爺 send 嚟，咦咁熟口面嗰張相，係 VV 張相。因為我點知道佢出咗院之後，將自己嘅大頭換埋 VV 嘅？做咩用咗我隻貓張相？哎呀！你唔好嬲啦，佢救咗我一命，救命恩貓，擺喺呢個大頭相啦。算啦，冇嘢啦，問下啫。
咁但係唔啱喎，都要版權費喎。係咯，啊佢有俾嘅。咁都識做啦，咁冇事啦，繼續。阿爺又同我講，佢話你知唔知啊？爽爽咧真係好正㗎，我哋做咩及住我啲貓？因為我知阿爺係可以講笑。啊有一次啊，阿細張生啊，將手提電腦咧就接咗一半，即係個外邊個蓋，佢咁樣冚埋咗一半。係。但係如果你嗰啲骨位好靚嘅話咧，佢係唔會拍低嘅。佢嗰日就咁樣，就唔知邊個咁多手，就將佢上邊呢樣嘢吸埋咗。阿細張生入到個辦公室黐咗線咁，佢話有人搞佢隻貓。佢個助理同我講，我以為佢係唔見咗隻貓喎，佢係嬲到。咁好啦，吸埋咗嗰個蓋之後咧，佢又真係連環不幸事件。因為佢嗰個台頭係有兩部電腦，一部咧係做下公司嘅，另一部係做下自己私人嘢。佢又行開咗，唔知邊個又有一杯咖啡淋咗落去。咁啊彎緊啦。咁啊彎緊啦，入晒水啊嘛，咁啊即係佢又唔見咗爽爽咯。跟住嗰個助理話：哇，嗰日佢惡到我得啲辭職啊！咁同埋好似係發生咗啲事喎，淋濕咗之後。喺公司同人哋簽嘢嗰陣時冇睇清楚，咁但係原來有啲嘢條件係自己做唔到嘅，要違約，所以就要賠咗30萬。咁所以咧，一定而家爽爽就喺佢公司兩部電腦入邊，同埋佢好似公司個二奶架係有爽爽，同埋 VV 咯。有應援。係啊，有應援。咁同埋佢哋而家呢家人係忽然間好似好中意貓，周圍都係貓嘅嘢。而家全公司都以為佢哋係養貓。家姐咧，後來咧有一日咧就突然間同我講，佢話好彩咧，阿爺即係夜晚仲會叫嗰個時期啊，就嗰個月咧，佢就話有個姑娘咧都係信呢啲靈異嘅嘢嘅。因為呢個姑娘咧非洲裔嘅。咁佢就係住喺嗰啲村入邊，咁屋企就傾家蕩產咁送咗去第二度讀書，咁佢哋都叻啦，自己攞咗大學獎學金，後尾就做咗護士啦喺美國嚇。呢個護士咧就話我信呢啲嘢㗎，你哋信唔信？咁樣問阿家姐先嘅。阿家姐就問佢做乜嘢？話每次阿爺叫咧特定時間，同埋每次阿爺叫咧，如果咁啱係佢當值咧。我硬係覺得間房咧有個影喺嗰個病房裏面，點係咩又冇風吹咧，就係打直垂落嚟噶嘛。佢話覺得咧，我哋急救啊，佢係中間咧係有好似有人即係咁樣拱開少少去裝咁樣。個姑娘話我好驚，你哋識唔識啲人係做呢啲會做呢啲嘢，所以先至問我攞 VV 相。咁最深尾咧，呢個姑娘咧。係將 VV 紋咗喺佢手臂嘅，因為佢純粹覺得好得意啦，係好神奇。因為 VV 張相擺咗喺度，阿爺就唔叫。咁呢個姑娘咧就將 VV 張相就 send 咗俾佢仔仔睇。咁佢仔仔咧就喺美國嘅一個龍捲風區，喺邁阿密度工作。姑娘就好唔贊成，因為佢覺得哇，成日都龍捲風，好危險。好危險。佢個仔咧就有張相咧，就係影住自己啦。咁後邊就有龍捲風，咁佢有個仔咧就影得好開心。咁姑娘話係啊，好得人驚咁樣。我其實好擔心個仔，但係佢嗰日咧就 send 咗張相俾個仔睇。當佢個仔咧就睇啊 VV 張相，一睇嗰下咧，後邊咧玻璃咧就爆咗，真係成個捲咗過嚟啦。其實喺佢哋嗰度係好平常咯。咁爆咗個玻璃咧。有一件好危險嘅事就係仔仔係問緊同事嘢，同事就將自己張凳咧就搬咗去仔仔度傾嘅，傾下點樣做嘅。咁就係阿仔仔就話等一陣，我睇一睇張相，阿媽有嘢 send 嚟咁。佢一就係一嗰下就嘭咁樣爆，後面爆咗，咁啲嘢就吹咗過嚟。同事當時咧俾嗰啲玻璃咧就割傷咗個眼球，哇！但係坐喺隔離，佢仔仔乜事都冇。所以個姑娘話：我一定要將嗰隻貓紋喺自己嗰個身度當護身符。所以個姑娘係好中意 VV，咁佢又覺得 VV 係救咗佢仔仔一命嘅。咁所以咧，佢亦都託阿家姐咧匯錢過嚟咧，就包咗阿 VV，其實即係我4隻貓啦，1個月嘅食糧。多謝晒啊！多謝晒 ，thank you。好啦，我哋都講到呢度啦。所以就要 like 我哋。同埋要乜嘢啊？要 share 我哋。同埋最緊要係訂閱我哋啊！
拜拜，我哋好需要你哋嘅支持嘅。支持嘅，好啦，拜拜拜。